佢老母真係想攞我條命？咪爛彈喺間房入面做鴉片，原來就係你呢個爛蛋放火，今日就為咗阿沙冧你！哇！呢次連到西倉爆大鑊啊！點解無端端火燭㗎？咦？點解啲味咁酸嘅？你成條友真係喺溫室度種鴉片啊！將罌粟果榨成汁，啲汁曬乾就變成鴉片。呢啲就用人血嚟換呢啲汁。仆街！你燒咗我啲命根，我要你冚家產！黃泉學嘅係邪門功夫。我點咗你心臟嘅死穴，你好快就玩完㗎啦！燒晒成座監獄，我哋就可以走啦！將嗰啲犯一隻二隻鎖翻入倉。係。哎呀！你去啊！報告，消防局打返嚟問我哋有咩事。啊！話俾佢哋知，我哋喺度燒緊垃圾啦。Sir，係咪輪到警局打電話嚟啊？唔係，係所長打電話翻嚟，話聽日夏威夷翻嚟啦。乜話？咁大聲？係啊，佢點會提早翻嚟㗎？發令號警報！啊，令號？但係黃泉同力王喺入邊噃。我話咁就咁。哦。